唔知你有冇聽過有個咁嘅傳聞呢？有人喺咳嘅時候，乜嘢嚟㗎？竟然會咳到一啲細細粒嘅奇怪物體出嚟。你聽完或者會諗，真係有啲咁嘅事咩？不過街坊令人出乎意料。有試過啊，好似1粒米咁大㗎，顏色有少少黃黃地。越講越唔好意思。你話好臭嗰啲，好似煮腍咗嘅黃豆咁，一捏落去就爛晒。咁大粒度咯，摸落好似芝士咁。喺我哋訪問嘅100個人當中，有32個試過咳過呢啲奇怪嘅粒粒出嚟。呢粒就係我哋揾翻嚟嘅實物，睇落真係有啲似芝士，一整爛就有陣臭味添。切，係咁又點喎？好小事嚟啫。咁諗就錯啦。呢位50幾歲嘅女士喺8年前就係因為呢啲奇怪嘅粒粒而患上意想不到嘅疾病。係咁，究竟係咩病呢？我真係完全冇諗過嗰啲粒粒會同腎病有關。吓？你話腎病？腎病？哇！如果係咁，真係唔講得笑喎。仲未講完㗎，除咗腎病之外，唔理佢，仲會引起其他問題。頸梗膊痛、頸梗膊痛、心臟病啊、心臟病、皮膚變差、大腸炎同埋眼疾，仲會搞到我哋周身病痛，就係因為呢粒嘢。大家好，越睇越健康，又同大家見面。今日嘅問題係神秘嘅粒粒係啲乜嘢嚟？係啦，喺100個接受訪問嘅人當中，有32個有咁嘅經驗。咳出好似米咁大粒嘅嘢，我諗好多人覺得只不過係好小事。其實唔係。有新嘅發現指出，呢啲神秘粒粒可以引起好嚴重嘅問題。會有啲乜嘢問題呢？皮膚變差，有腎病、頸梗膊痛、關節炎、心臟病、大腸炎同失明。呢啲粒粒好得人驚啊！吓？呢啲事我都係第一次聽。你冇試過咩？冇試過。我有試過。吓？有時咳完之後咧，見到自己咳咗啲嘢出嚟嘅。唔係啊嘛，同佢痰啫咩？唔係啊，唔係痰嚟噶。嗰樣嘢睇起上嚟咧，好似細細粒嘅爆谷咁嘅。你當時以為係乜嘢啊？我以為係身體將有毒嘅嘢排咗出嚟咯。係咪咁啊？做乜嘢啊？好似有啲嘢彈咗出嚟啊！好驚啊！我當時就係咁樣咳咗出嚟。哦，粒嘢喺裏面。喺裏面。哇！咩嚟㗎？做咩啊？好驚啊！呢啲有啲人白白地色，有啲人比較黃啲，亦都有啲人綠綠地色。大粒嘅直徑可以有5毫米咁大嘅。我咳出嚟咧，嗰粒大佢少少，同埋聞起上嚟咧，臭臭地嘅。啊，臭臭地。哇！呢粒嘢咁細粒，你都見到啊？係咯，係咯。好核突啊！哦，好神奇。仲有人幫佢改咗個名叫臭丸。叫臭丸啊？係，因為整爛咗會有陣臭味嘅。要唔要試下整爛佢？唔使啦，唔使啦。新嘅發現指出，臭丸同呢啲疾病之間的而且確係有連帶關係啊！今日就係討論呢一件事。係。曾經有人咳出呢啲臭丸，結果檢查之後診斷出有呢啲病，佢哋就係2位受訪者。第一位係住喺靜岡縣嘅藤田幸江女士，佢話喺10幾年前開始，已經經常有吐出呢啲咁嘅臭丸。有時當我用水啷完口，然後吐翻啲水出嚟，就會發現洗手盆有啲細細粒，好似飯啲咁嘅嘢，腍腍地。如果將佢擺喺手上面聞下嘅話，仲聞到有一陣臭味傳出嚟。佢話喺嗰段時間食嘢嘅時候，硬係覺得吞得唔好。當佢見到呢啲臭丸，仲以為係因為食嘢嗰陣吞得唔好而殘留咗喺喉嚨裏面嘅食物殘渣。直到8年前，
藤田女士覺得唔舒服，喉嚨痛咗成個禮拜都未覺得有好轉，就喺情況好返啲嘅時候，藤田女士小便嗰陣有血屙出嚟，於是立即去醫院接受檢查。你患咗腎病，結果醫生話佢有腎病，而令人意外嘅係佢嘅腎病竟然同佢喺喉嚨發現嘅臭丸有密切關係。我開始嘅時候以為嗰啲粒粒只不過係一啲食物腐爛咗之後，經喉嚨自然咁排出體外，所以之前真係完全冇諗過嗰啲粒粒會同腎病有關。原來除咗腎病，仲同呢種病有關。係啊，呢位係埼玉縣嘅橋本京子女士。橋本女士話佢以前經常都覺得喉嚨裏面好似有啲異物咁，喉嚨呢個位置唔舒服，成日都覺得好似有啲嘢棘住咁樣。呢種感覺維持1個星期至到10日。後來佢身上面出現咗一種症狀，就係點會咁嘅？佢嘅手腳出現好多一粒粒嘅疹。橋本女士去過幾間醫院求醫，都揾唔到原因，而且病情仲一日比一日惡化。佢唔想俾人見到呢啲紅疹，於是匿喺屋企，唔敢出街見人。後來更加發展到1日24小時都戴住手套。呢兩張就係橋本女士病情最嚴重嘅時候影嘅相，連指甲都開始潰爛，而且仲覺得出疹嘅地方好痕。嗰個星期裏邊，我幾乎日日都喊，每做一件事都喊。係啊，食飯嘅時候會喊，沖涼嗰陣又會喊，瞓覺前又喊。當我諗到遲早有一日全身都會變成咁嘅時候，就忍唔住喊。呢啲症狀令兩位女士好痛苦。不過呢啲病同呢啲臭丸有咩關係呢？乜原來真係有啲咁嘅事㗎？我哋整理下先。好。藤田女士患嘅 IgA 腎病，包括潛伏嘅患者，全日本總共有100萬人患有藤田女士呢種腎病。而橋本女士患嘅係長隻龍疱症，患咗呢種病嘅人，手掌同腳板出現紅疹，而且病人會覺得好痛同埋好痕。日本有接近3萬人患咗呢種病。最初聽佢話喉嚨唔舒服，通常都以為自己應該係喉嚨有事，點知原來係另一種病啊！講得冇錯，呢兩位女士係佢哋話喺啱啱開始嘅時候有啲咁嘅症狀。包括有吞食物有困難，講嘢嘅時候經常都會咳，同埋覺得喉嚨好似有嘢棘住咁。藤田女士話冇諗過呢啲症狀竟然係同腎病有密切關係嘅。咁即係話佢哋根本唔知道有臭丸呢件事，更加唔知道相關嘅醫學知識啦。冇錯，橋本女士就係好好嘅例子啦。喺未曾去睇醫生之前，佢完全唔知道自己喉嚨裡面出現嘅係臭丸。擘大口俾我睇下你喉嚨啊！唔係應該要睇下喉嚨嘅咩？唔係就咁睇到，點會就咁用肉眼睇到啊？如果咁容易俾你睇到，哦，你有臭丸咁咩？既然係咁嘅話，臭丸喺邊度嚟嘅咧？我俾個提示大家，呢兩位受訪者其實有一個共通點，就係每一次有感冒嘅時候，喉嚨就會有一種症狀。感冒嗰陣喉嚨有一種症狀，咁你哋感冒嗰陣喉嚨會點啊？邊度線會腫？我都試過啊。邊度線會腫？嗰度又紅又腫。講得冇錯，係啦。係邊度線？扁桃腺。係冇錯，不過而家唔叫做扁桃腺啦，而家醫學界叫扁桃。係咩？點解冇人同我講過㗎？咁扁桃嘅位置喺邊度㗎？等陣先嚇，你將喉嚨嗰邊撳落去先。哦，你話呢度？係。哦，咁我撳落去。
將呢度撳落去之後，就可以見到扁桃啦。哦，除咗呢邊，另一邊亦都有，左右兩邊各有一個喺度。見到啦，係啊，我平時都見到㗎。大家都見到扁桃上面粒粒突突咁嘅，係嗰啲粒粒就係喺呢啲凹凸嘅位置度。啱啱好放得落，就喺呢度位置係放喺呢度。係，原來係好咁。似將粒嘢塞咗入去咁。而家每人俾一塊鏡你哋，可以照下自己嘅扁桃。喂，來生你最大機會揾到臭丸，因為你試過。係啊，話唔定你會有，或者會有粒黐咗喺度，或者我哋有啊，自己唔知啦。係。睇唔到自己好難睇到㗎。你哋先啊！我個口咁多肉，遮住晒點睇啊？可唔可以等一陣啊？等我補下妝先再睇有咩啊！關係啊？唔好意思啊。不過話時話咧，如果冇人教我哋點睇嘅話，有邊個會知道啲臭丸黐喺咩地方咧？係咁，去睇下先啦。等我哋而家一齊睇下點樣揾到黐喺扁桃上面嘅臭丸。好，一齊睇下。請睇熒幕。主題係臭丸，臭丸咩人最易有？講到喉嚨唔可以唔提呢個節目，即刻去片。由1946年一直做到而家嘅長壽節目 NHK 歌唱大賽。好，嚟到預賽場地，呢度正在展開連場激戰，爭奪20個有機會出場嘅名額。於是順便請參賽者幫手，睇下揾唔揾到臭丸出嚟。開心好玩又健康，越睇越健康大搜查正式開始。第一位接受搜查嘅係佢，擘大口俾醫生睇下先。可能會有臭丸黐住個扁桃，喺呢度，喺喉嚨兩邊半圓形嘅器官就係扁桃，表面凹凸不平，直徑大約有3厘米。兩個扁桃上邊有冇臭丸呢？佢個喉嚨好乾淨。第一個接受搜查嘅人揾唔到臭丸，跟住佢哋逐個接受醫生檢查，不過始終都係揾唔到臭丸。講起上嚟，嚟得呢度，個個都為歌唱比賽準備十足，難怪會咁乾淨。如果可以入圍就好啦。佢係第31個接受檢查嘅人。個狀態大勇啊！睇怕呢次都係冇收穫噶啦。就喺我哋失望嗰陣，哦，唔通係喺左邊扁桃有粒白色嘅嘢，終於發現到臭丸啦！太好啦！有咗佢，我哋就可以查出呢啲臭丸嘅廬山真面目。神奈川齒科大學嘅山本隆生副教授負責幫我哋做分析工作。喺高性能電子顯微鏡之下，教授睇到啲乜嘢啊？我真係唔想繼續睇落去。我建議大家都係唔好睇太耐，會令人好不安。佢話咩話？咁震撼嘅畫面，返錄影廠再睇啦！哇！佢話令人不安啊！佢哋諗住嚟參加歌唱比賽啫。多謝各位參賽者，好多謝咁多位參賽者，真係好大粒喎！我見到個粒，真係好大粒啊！真係好大粒喎！係啊！要唔要睇多一次？係，我哋再睇多次。就喺呢度。真係啊！真係好大粒啊！各位先生點稱呼啊？佢係通事健先生。哦，姓通事。咁即係佢唔覺得喉嚨有啲嘢啦？應該係啦，應該係。如果再檢查多幾個人，話唔定係仲多人有啊。不過因為冇咳過出嚟，連自己都唔知道嘅嚇。而家我哋一齊睇下教授講嘅令人不安嘅畫面。好，究竟係點啊？臭丸嘅直徑大約5毫米，好大粒啊！跟住教授將畫面放大。哦，放大之後好似一粒方糖咁啊！
放大咗180倍。哦，跟住繼續放大，好似月球表面咁啊！再繼續放大落去嘅話，就見到臭丸嘅真面目。不過咧，我想問下大家覺得臭丸係點嘅先？嚇！臭丸嘅真面目？臭丸嘅真面目可能係一啲我哋都認識嘅嘢。應該唔係食物殘渣啩？係腫瘤？係就恐怖啦！會唔會其實係一啲細菌嚟咧？係啊，我覺得係細菌啊！細菌有道理啊！咁我哋繼續睇落去。今次放大1萬倍。好，放大1萬倍會見到乜嘢咧？就係臭丸嘅真面目。哇！係乜嘢嚟㗎？好核突啊！好恐怖啊！係啦，大家冇估錯。冇錯。係。其實臭丸係由多種細菌匯聚而成嘅。咁裡面有啲咩細菌呢？有導致牙周病嘅細菌，仲有一啲對大腸有害嘅細菌，仲有其他同類嘅細菌，都可以喺呢粒臭丸度揾到嘅。呢啲細菌會發出一啲唔好嘅氣味，大概好似一啲變壞咗嘅雞蛋嘅臭味咁。如果口腔有啲咁唔衞生嘅嘢，調翻轉諗啦，可以又咳咗出嚟嘅話，反而會好啲，係咪啊？咁都係嘅。係咪咁講啊？咁又係啊！咳咗出嚟仲好係咪？咳咗出嚟點都好過留喺裡面嘅。咳咗出嚟好過啦嚇。原來一直養住啲細菌喺度㗎。你竟然用一直養住啲細菌？有得揀，梗係唔想啲細菌喺度啦。係咪有機會吞咗落肚㗎？有咁個可能啊！不過最大問題咧就係有啲細菌喺喉嚨啊！我哋每次食嘢餵飽佢先喎。我哋講翻節目一開始講過嘅內容啦，而家有一啲新嘅發現指出，呢啲細菌嘅結晶咧會令人皮膚變差，仲會引致腎病、頸梗、膊痛同關節炎。就咁睇起上嚟，佢哋真係會帶嚟好多壞處喎。臭丸呢個名聽落好似冇乜殺傷力。咪係咯，其實佢真正嘅名叫做龍山，意思係由龍造成嘅山塞。淨係聽個名都已經起晒雞皮啦。係啊，請睇熒幕。喺今次分析嘅龍山裡面，有種細菌，佢哋嘅含量特別高，係同一種叫耳桿菌嘅同一類細菌嚟嘅。佢哋係大腸裡面嘅壞細菌。當呢類細菌過度聚集，就會形成龍山。粗略估計，一粒直徑1毫米嘅龍山，裡面大概會聚集咗1億至到2億個細菌嘅。好恐怖啊！呢幾億咁多嚇？咁啲細菌究竟係由邊度嚟㗎？係由外面走入嚟啊，定係扁桃自己產生㗎？問得好，又帶出更多問題啦。係嗱，既然係咁咧，我哋就一齊睇下呢啲叫龍山嘅細菌，究竟寄居喺扁桃嘅同時，其實一直以嚟喺我哋扁桃上邊做緊啲乜嘢咧？跟住落嚟呢段係我哋今集節目嘅重要片段，去片。呢一班係想入侵我哋身體嘅邪惡病菌兵團，好恐怖啊！佢哋會隨住空氣同食物入侵我哋嘅喉嚨，一到咗扁桃之後，就會馬上展開攻擊。不過仲有下文，等陣突然出現嘅係正義嘅朋友 T 細胞，上啦！ T 細胞一聲令下，佢嘅戰友向病菌兵團展開攻擊。準備進攻，收到。扁桃其實係負責保護身體嘅免疫系統，淋巴球呢一類免疫細胞會喺呢度竭力阻止細菌入侵。免疫細胞同病菌兵團作戰嘅跡象就係喉嚨出現紅腫，亦即係平時講嘅扁桃炎。雖然病菌兵團不斷咁攻擊，不過贏咗。咦？病菌兵團竟然眨下眼就全軍覆沒，所以大家估得一啲都冇錯。臭丸其實係由細菌嘅屍體造成。
如果係咁，呢啲臭丸應該唔會令到我哋有病先啱㗎。不過唔好開心住，如果戰事一直係咁樣持續落去，病菌兵團仲係不停攻擊扁桃嘅話，T 隊長同佢嘅隊員就會打到筋疲力盡，一齊進攻。於是用盡最後一口氣發動總動員攻擊，點不知免疫細胞竟然冇理病菌兵團，唔知走晒去邊。原來佢哋去咗身體其他地方搞破壞。喂 ，T 隊長，你哋搞邊科啊？做乜嘢啊？啲 T 細胞仲喺度亂咁發出指令，唔通令到我哋周身病痛嘅元兇，竟然就係佢哋？點解咧？作為呢個節目嘅主持，我想講，用之前嘅方式繼續講解，會唔會好過播片呢？真係要檢討下啊！你使唔使啊？唔係咩？咁快鋪定後路嘅？當我哋喺度諗啲龍沙究竟會對我哋造成咩害處？係點知啲龍沙原來係啦，冇錯啦。其實龍山係由一啲已經死咗嘅細菌造成嘅。就算啲龍沙一直留喺身體，都唔會影響健康。哎呀，咳咗佢出嚟又冇問題啦。就算吞咗落肚都一樣冇問題喎。係冇問題嘅。不過問題係喺扁桃裏邊嚟咗一個怪人。冇錯，嚟咗個怪人。做壞事嘅唔係龍山入面嘅細菌。今次嘅罪魁禍首其實係我哋免疫細胞自己。點會咁嘅？免疫細胞啊！免疫細胞點會咁㗎？好啦，係咁，等我哋而家睇下免疫系統係點樣運作嘅。好，首先請今日嘅主角出場，大家喺片段入面都見過佢㗎啦，有請。係，佢就係 T 細胞啦，你好嗎？係。你睇下你隻嘢啊，講緊你嘅衰嘢仲咁開心，知唔知你而家俾人鬧緊㗎？醒定啲啦，哦。T 細胞喺扁桃裡面，而家大家睇到嘅呢兩個粉紅色嘅半圓形就係扁桃嚟啦。T 細胞就係喺扁桃呢度，每一日同我哋吸入嘅空氣同食物一齊入到嚟嘅細菌打仗。扁桃其實係一種淋巴組織，除咗扁桃之外，人體入面仲有其他淋巴組織嘅，分佈嘅範圍好大。係大家而家見到嘅呢啲綠色嘅標誌，全部都係淋巴組織。啊，我知道啦，呢兩邊係最多。冇錯，係大髀罅同胳肋底。咁我嗰陣呢啲地方會腫起嚟㗎。其實分佈喺我哋身體各部位嘅淋巴組織裡面，都有自己嘅 T 細胞。哦，出嚟啦！係，例如係心臟有喺心臟附近嘅 T 細胞保護，腎臟就會由腎臟附近嘅 T 細胞保護。哦，人體構造真係好神奇啊！不過喺扁桃裡面嘅 T 細胞，因為某啲原因，會突然之間失常，會不停咁發出唔正常嘅指令，好似喺度嗌：上啦，作戰啦！唔好淨係留喺口腔裡面，要去勻全身。當免疫細胞收到 T 細胞發出嘅指令之後，就會出動到身體各部位。嚟到啦，係由口腔出到嚟。呢個時候，保護腎臟嘅 T 細胞見到佢哋，當然會問：你哋嚟做乜嘢啊？發生咩事啊？我哋呢度根本冇敵人啊！跟住出擊嘅免疫細胞就話：係扁桃嘅 T 細胞叫我哋嚟嘅。既然我哋嚟咗，無論如何都要同你打過。唔招，又扮得幾似喎。係點會咁嘅？不過嗰度根本就冇敵人。講得冇錯啦，喺冇敵人嘅情況之下受到攻擊，結果令到腎臟、關節出現問題。如果免疫細胞去到手同腳呢啲地方，咁手腳嘅皮膚就會變差。哎呀，原來係咁，
嗰啲地方明明冇敵人，都照樣攻擊。哎呀，明明冇敵人。係咯。當我哋嘅身體器官唔好彩受到免疫細胞攻擊，就會有嚴重病症。點解會搞成咁啊？佢點解會發神經嘅？係咯，點解咧？佢個樣好似好唔妥喎。哦，咩事咧嚇？係咪有事啊？佢好似好煩惱咁嘅。係啊，淨係得佢一個失控啊。係。好啦，嗱咁我哋而家嘅結論係，淨係呢個 T 細胞因為有某啲原因影響，令佢嘅行為同其他 T 細胞唔同。喉嚨？喉嚨喺喉嚨嗰咪點咧嚇？喺喉嚨啊？會唔會因為工作量太多，所以應付唔嚟啊？因為喉嚨呢個因為咧有咁多病菌，所以佢要做好多嘢，應付唔到，結果咧喉嚨直接接觸空氣啊！冇錯啦，真治頭先講咗佢同其他 T 細胞最大分別嘅關鍵字就係直接接觸，冇錯，直接接觸。佢同病菌直接接觸，而內臟就冇佢咁直接。冇錯啦，就係咁啦。原來真係咁。大部分淋巴組織都係喺我哋身體裡面嘅，淨係得扁桃暴露喺外面，所以一有病菌，咁即係話佢要對付嘅病菌比體內嘅淋巴組織多。冇錯，唔怪之得啦。你有咁多嘢做，梗係捱唔住啦。好可愛啊！如果扁桃上面有膿瘡出現嘅話，即係有細菌屍體堆積，亦即係扁桃嘅 T 細胞喺度處於一個由朝到晚不停工作嘅狀態，做到冇得唞啊！咁啊，梗係捱唔住啦！原來係咁。呢個 T 細胞係喺扁桃入面㗎。係。我之前成日都聽到啲人話去割扁桃嘅。係啊，我識得有好多人都割咗㗎。有好多人割咗㗎。咁如果我哋割咗扁桃，又會點啊？哎呀，你問得好好啊！割咗之後係咪會冇事咧？你係扁桃定偏桃？喂，你仲拍手？笑死我！佢自己都拍手啊！喂，我喺度話緊你啊！你拍咩手啊？好啦，既然係咁嘅話，不如尹醫生請教我哋嘅醫生。有請和歌山縣立醫科大學醫院耳鼻喉科頭頸外科嘅山中星教授，歡迎教授。歡迎山中星教授。我做咗主持咁耐，都係第一次聽啲咁嘅事啊，所以真係令我好震驚喎。係嘅，扁桃會引起各種健康問題。呢件事其實係近期先有人發現嘅。日本醫學界咧，近呢10年嘅研究先有啲咁嘅進展，所以難怪好多人對呢件事都唔係咁了解。搞到周身病痛，罪魁禍首係扁桃，而且咧同俗稱臭丸嘅嘢有密切關係。係，如果一個人經常有膿瘡，其實係有慢性扁桃炎。醫學界認為，如果慢性扁桃炎一直持續，就會令到身體其他地方出現唔同嘅病症。好恐怖啊！關於慢性扁桃炎，我哋列出咗啲有關嘅症狀。係好嘅，有啲人經常覺得喉嚨乾涸，覺得唔舒服，又唔理佢，而呢種情況持續超過1個月，或者有你哋講嘅膿瘡。係，假如1個月咳出咗3、4次膿瘡，而且情況持續緊3個月嘅話咧，係咁患慢性扁桃炎嘅機會，我認為係非常之高嘅。有呢種情況要盡快接受治療。哦，係咁，萬一患咗慢性扁桃炎都有辦法醫得翻好，係咪咁咧？哦，係啊，一般治療方法係服食消炎藥，同埋用啲藥水啷口。係咁，如果你去睇耳鼻喉科醫生嘅話咧，佢會幫你清理扁桃嘅膿瘡。所以你見到喉嚨有膿瘡，你可以去揾耳鼻喉科嘅醫生幫下你手啦。哦，原來係咁嘅。係咁，慢性扁桃炎要有幾嚴重先至會引起身體其他嘅疾病咧？不過唔係所有患有慢性扁桃炎嘅人都會引起皮膚病或者腎病呢啲嚴重疾病嘅，所以有慢性扁桃炎亦都唔使太過擔心。不過有人唔係咁好彩。係啊，佢哋好慘。如果有人發現喺扁桃以外出現其他病症，咁佢哋應該點做先啱？橋本女士有冇接受治療咧？而且治療結果好理想。係。佢啲皮膚已經好翻晒。不如睇下佢而家嘅情況啦。好，咁我哋一齊睇下橋本女士而家嘅情況點樣啊？
見佢畫翻晒，之前嗰啲紅疹都唔見晒啦。太好啦！指甲靚翻晒啊！真係靚翻晒啊！佢冇事真係好啦。我而家真係好開心啊，唔識點樣形容。患咗腎病嘅藤田女士，病情亦都受到控制，雖然唔可以根治，不過冇乜大礙。真係好開心啊！係我呢生人最難忘嘅一件事。真係戥佢哋開心啦。係啦，教授，可唔可以講下你係點樣醫好呢兩位病人嘅咧？好啊，其實佢哋都接受咗切除扁桃嘅手術。頭先真嗣講過，佢話知道好多人都已經割咗扁桃。係啊，以前啲醫生好多時都叫病人切除扁桃，唔使怕成日都發炎喎。係啊，我都聽過，但係其實呢個扁桃係咪真係可以割咗㗎？我一直都有啲疑惑。首先我要解釋清楚，有啲人擔心切除咗扁桃之後免疫力會下降。其實而家呢研究嘅結果顯示，切除咗扁桃係唔會令免疫力下降嘅，因為身體仲有其他免疫嘅系統，所以切咗都唔會有問題。雖然做咗切除手術之後會令喉嚨出現輕微嘅痛楚，不過根據以往嘅記錄，有一半長脊龍疱症嘅病人手術後大約1年，皮膚就會好翻晒。睇埋長期嘅統計數據，康復率更加高達90%。至於 IgA 腎病患者做完切除扁桃手術之後咧，喺之後5年有90%患者都可以保持正常腎功能，所以現時嘅情況嚟睇，呢個治療方法可以話係有效。好犀利啊！不過有啲醫生係咪未知呢件事咧？係啊，所以我希望佢哋有睇呢個節目啦，希望佢哋與時並進啦。咁即係我哋叻過呢啲醫生咯喎，係咪咁啊？呢個節目好勁啊！其實我哋都係最近先至完全明白呢種病嘅病理因素。好多醫學界嘅朋友聽完都茅塞頓開。我哋嘅研究結果亦都逐漸開始得到廣泛嘅認同。係，我哋今日都茅塞頓開。多謝。哦，多謝晒。估唔到原來係咁㗎。真係估唔到啊！唉，扁桃呢樣嘢我哋平時都唔會留意到，淨係喺感冒嗰陣先會留意佢。原來佢一直咁努力嘅。所以我哋以後都要好好照顧佢啦，因為扁桃係我哋身體好重要嘅器官。好啦，呢啲資訊對大家有冇用咧？好嘅，好多謝咁多位。跟住落嚟，梗係要講下我哋究竟要點樣先可以預防慢性扁桃炎咧？我哋睇翻之前嘅通時先生，唔知佢而家點咧？佢預賽嘅成績點啊？結果入唔入到決賽啊？係，佢出唔到線。出唔到線啊！通時先生嘅扁桃上面有臭丸積聚，照咁講，即係佢有可能患上咗慢性扁桃炎。為咗知道點樣預防呢個病，我哋會去睇下通時先生而家嘅情況，了解下喉嚨裏邊嘅臭丸，佢哋究竟係點形成嘅？咁我哋而家一齊去睇下通時先生預賽之後嘅情況。你好嘛，今日要打攪你，唔好意思啊。通時健先生，你最近覺得自己嘅喉嚨點啊？我平時吞完口水之後都覺得硬係有啲嘢黐住咁嘅，唔咳開就冇乜事，不過一咳開就咳唔停。咁你知唔知咩原因呢？我都唔係好清楚㗎。其實我哋可以喺通時先生預賽當日嘅錄影片段揾到關於呢件事嘅蛛絲馬跡。我哋亦都俾佢自己睇翻。如果唔睇翻呢段錄影嘅片段，我真係唔知。失驚無神考下你，係乜嘢原因令通時先生有扁桃炎呢？跟住播放嘅片段就幫我哋記錄咗一個決定性嘅時刻，係乜嘢原因呢？通時先生喺觀眾席上面睇得好開心，跟住用隻手搲下自己塊面，跟住覺得口渴，飲咗一大啖水。好啦，大家睇唔睇到係咩原因令佢會有扁桃炎呢？喺呢段片入邊，
嗰幾個動作好正常，冇乜唔妥喎。我哋會俾啲提示大家嘅。好，呢個提示都幾有趣啊！俾提示大家嘅係東京動物醫院嘅一位獸醫。其實有好多哺乳動物，例如貓同狗咁，都一樣有扁桃嘅。我哋問過獸醫，動物會唔會好似人咁有扁桃炎呢？我哋好少會睇啲狗嘅扁桃嘅。其實佢哋基本上唔會有扁桃紅腫嘅問題。係咁，同人類最相似嘅猿猴又點？我做咗咁耐，從來都冇見過猿猴嘅扁桃會有紅腫嘅情況。唔知乜嘢原因，動物好少會患上扁桃炎嘅。身為人類嘅通士先生，同呢啲動物有乜嘢唔同呢？睇完之後仲混亂啊！我覺得睇完啲動物仲混亂啊！係有件事係啲馬騮同埋貓狗唔會做，而通士先生就會咁樣做嘅。究竟呢件係咩事呢？係咩啊？距離答案仲爭一步啫。係冇錯。其實我哋仲有最後一個提示嘅。係呢啲事係馬唔會做嘅。馬？係馬？連馬都唔會做，馬唔會做嘅事？點解只有人類會患上扁桃炎呢？答案可以喺呢場賽跑度揾到。預備，開始。人類跑1公里，馬要跑多1倍路程，即係2公里。3分鐘之後，人同馬都跑完。大家留意下馬同人有咩分別？哦，原來係咁。恒子睇到啦。恒子果然聰明。你講答案啦。就係人用口呼吸。冇錯，係。人跑完之後要用口嚟唞氣，馬就唔使，唔使擘大口唞氣，佢依然係用鼻唞氣，即係話其實所有動物主要用鼻呼吸。真係嘅？原來係咁，我真係諗唔到喎。咁樣嘅喎。咁係因為啲狗覺得熱，所以先會伸條脷出嚟幫助降溫嘅啫。動物用鼻呼吸嘅比例係多過用口呼吸嘅。知道呢件事之後，我哋再睇多一次通士先生嘅錄影片段。好，我哋而家再睇多一次。用口呼吸，佢擘大口㗎。大家見到通士先生喺好多情況之下都係擘大口，用口嚟呼吸嘅。好明顯，佢嚟呢度嘅目的係想晒歌喉啊！結論係用口呼吸令喉嚨乾燥，增加咗病菌滋生嘅機會，而且空氣裡面嘅病菌仲會因為咁直接接觸到扁桃，所以用口呼吸嘅人會容易啲患上慢性扁桃炎。哦，原來係咁。講起上嚟咧，我都好少用鼻呼吸㗎，慣咗用口唞氣啊。我好少用鼻唞氣㗎。嗰啲夜晚會扯鼻鼾嘅人都好似用口唞氣㗎，會擘大個口㗎。我哋而家講下點解會擘大口唞氣。如果個鼻有問題，當然會用個口唞氣。如果唔係，有2個原因會用口唞氣。第一係口輪匝肌衰退，口輪匝肌係個口周圍嘅肌肉，我哋想合埋個口就要靠佢。如果口輪匝肌衰退，口會容易張開。第二就係個人嘅習慣，令嗰個人用口嚟唞氣。口輪匝肌衰退有咩辦法改善？口輪匝肌衰退可以檢查到出嚟，亦有方法可以鍛鍊。咁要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呢個方法喺屋企都做到嘅。係嘅。首先要準備一個膠嘅水樽，同埋一粒直徑3厘米嘅鈕。哦。然後用一條繩仔，要夠韌嘅，將粒鈕綁喺個樽度。好，明白。跟住要將1公升水倒入個水樽裡面，所有嘢預備好啦。跟住將粒鈕放喺牙齒同嘴唇之間。牙同嘴唇之間？係啦，就好似我而家隻手咁。然後試下將水樽攞起。如果你係唔夠力，將個水樽攞起嘅話，咁或者你有口輪匝肌衰退。用呢度放喺牙同嘴唇之間。係嗰度。係。然後攞起佢，唔準用手嘅。用手冇意思啊。可以用手嚟幫下先啊，不過，哇，犀利啊！好嘢喎！做咩啊？做咩嘢啊？好嘢喎！不過，來山先生，你願意試下？我哋有多個。好啊。
得啦，好嘢好嘢。好嘢。哇，好痛啊！師傅你咁叻嘅，真係好重噶喎。照咁睇嚟，我哋呢個叫做咩話？口輪匝肌唔關年紀事嘅。係照計應該係會隨住年紀退化嘅，不過有方法可以鍛鍊，就係用個膠樽裝啲水，自己攞得起幾多就入幾多，大概入到半樽水咁上下，攞起樽水5秒，然後休息5秒，每日都做下呢個運動，要做20次嘅。20次？係，已經證實呢種運動做咗2個星期之後，口輪匝肌嘅持久力會提升50%。師傅真係好犀利啊！其實呢樽水真係好重噶喎。咁你又唔使咁佩服我嘅，因為我係靠把口揾食噶嘛。哇！我第一次對你咁有敬意啊！跟住到壞習慣，係點樣可以改善到呢？我哋請通視先生接受挑戰。好，佢就係用呢個方法改壞習慣。當眼嘅地方貼上星星貼紙，每次見到貼紙就記得要合翻埋個口。呢個係醫院建議採用嘅方法，叫認知行為療法。只要令受影響嘅人產生張開口嘅自覺性，咁就會有改善嘅效果。用口呼吸嘅時間自然會越嚟越少。見到星星貼紙就提醒自己合埋口。原來係咁，冇錯啦。如果好似你咁連星星貼紙都唔認得咧，係我多口唔好意思啊。呢個問題要做多一個特輯探討啊！等我總結一下，導致用口呼吸嘅情況有2個，一個係口輪匝肌衰退，另一個係有唔好嘅習慣。如果係第2種嘅話，可以用方法糾正。請問大家認為呢啲資訊有冇用呢？好嘅，好多謝咁多位嘅意見。大家做完呢集之後有咩感想呢？原來扁桃一直以嚟幫我哋對抗病菌嘅，冇錯係啊。所以我哋平時冇乜嘢嘅時候，應該多啲合埋口，令扁桃有多啲保護啦。係啦，冇錯啦，希望大家以後多啲留意呢件事啦。雖然而家醫學界對於扁桃有新嘅發現啦，不過唔係所有醫生都有新嘅跟進，所以話唔定係有一部分嘅醫生到而家咧都仲未知道有關呢啲新嘅知識㗎。係，所以如果你擔心自己嘅扁桃有唔妥咧，不妨向你嘅醫生提出呢條問題。醫生，請問你有冇睇越睇越健康啊？聽下佢點答先，決定俾唔俾佢醫。好，各位觀眾，我哋下一集再見啦！越睇越健康，好多謝各位。